本來今日咧就應該有個分享者同大家分享嘅，其實我都唔知係邊個。生活就係咁啦，生命就係咁啦，好多變化，好多唔同，係嘛？好多突然出現嘅嘢，有時我哋都唔知點樣做。喺頭先整個拜苦路啊，整個14處嘅過程，唔知大家有啲咩嘅感受呢？有冇留意喺個過程中有啲乜嘢人物為你哋係好深刻㗎？比拉多有冇啊？仲有冇啊？聖母瑪利亞係咪啊？仲有一個抹面嗰個叫咩啊？維羅尼加，有冇人叫 Veronica 㗎？有冇啊？呢度仲有冇啊？仲有一個叫做基勒乃人啊，從基勒乃嚟嘅西門，佢嚟到本來係諗住進城嘅，點不知無端端係俾人捉咗去幫手。仲有冇啊？仲有沿途好多士兵係咪啊？仲有咩啊？原來我哋發覺最多嘅係途人，嗰啲途人係做咩㗎？睇熱鬧。佢哋識唔識耶穌啊？有啲識，但有啲唔識。又或者你可能問咩叫做識？咩叫做唔識？識嘅定義係乜嘢？就好似如果我問你哋認唔認識耶穌啊？有冇人可以舉手話俾我聽我好識耶穌啊？Very good。聽唔聽到嗰把係乜嘢聲音？啊，原來發覺係小朋友嘅聲音係最容易話我認識耶穌嘅。同樣咁多嘅大朋友嚇，點解你哋有猶豫嘅咧？原來耶穌真係喜歡天真嘅小朋友。喺呢度咧，我好想分享一個故事，我唔知恰唔恰當。本來我冇諗住分享呢個故事嘅，就因為個分享者冇嚟咁啊，已有少少時間，不如壓下啦，不如。我想講嘅佢係一個好細個嘅一個經歷，容讓我都扮下佢把聲。我記得咧，我細個喺修院嘅時候咧，有一晚，我嘅同房返到嚟，佢同我講，佢話劉德光你大鑊啦。咁我就問佢點大鑊法啦？佢話：因為你揸住個 Walkman 啊，咁我都仲係唔係好明。佢就話：你今日冇聽神父講，神貧的人是有福的，但富有的人是有禍啊！當其時我都仲係唔係好明，咁我乜嘢原因呢？佢就話：你竟然可以有錢買 Walkman，你仲唔係富有嘅人？咁你知啦，我細個啊嘛，細路仔梗係好驚噶嘛，驚起上嚟我就問佢：咁而家點算好啊？於是乎，佢就話：我有一個辦法。如果你將你個手上個 Walkman 俾咗我，你就冇事啦。結果我個 Walkman 就送咗俾佢。唔好介意我要扮劉神父，因為我嘅信仰其實佢對我有好大嘅幫助。我1990年真係歸依天主嘅時候，就喺尖沙咀玫瑰堂認識
去嘅，因為當其時佢係主任司鐸。佢每一次嘅講道都係絕韻，句句有骨。不過好奇怪，唔會有人討厭嘅，因為佢係真心誠意咁樣要我哋去反省。頭先我用佢講過呢個故事係真嘅，佢係話俾我哋聽，佢曾經有過一個咁樣嘅經歷。留意下佢講嘅係細路仔嘅時候，所以我話邊一個係認識耶穌？細路仔係認識耶穌。劉神父幾時都係一個小朋友，你見佢個樣，時時都係笑笑口，然之後慢條斯理。於是乎，我哋每一個嘅弟兄姊妹，其實係咪都要去諗一諗，我哋嘅生活，其實我哋嘅生活節奏係點嘅咧？其實，頭先我話，當我哋一路喺度拜呢個苦路嘅時候，你會發覺原來最多嘅係群眾啊！好多時都係睇熱鬧。作為教友咁多年啊，你哋時時都翻嚟望彌撒，或者有呢啲聖儀嘅時候，你嚟參加。不過究竟大家係懷住一份睇熱鬧嘅心啊，還是係我真係好想同天主交心呢？我記得好清楚，耶穌曾經同所有嘅宗徒講，佢話邊一個願意跟隨我嘅，就要乜嘢啊？就要背負自己嘅十字架跟隨。不過我哋每一個嘅弟兄姊妹，有時我哋一路喺我哋嘅人生嘅時候，我哋跟隨耶穌嘅，我哋嘅十字架係點㗎？我唔知大家有冇曾經聽過一個嘅古仔啊？可能聽過嘅，不過我都願意喺呢度再講多一次。阿軒仔咧，有一日咧，佢就行下山嘅時候，佢就撞到耶穌基督。佢見到耶穌嘅時候，佢就問耶穌：你去邊啊？佢話：我去返天父嗰度啊！你一唔一齊啊？阿軒仔話：好啊，我好想去啊！你帶埋我去啊！咁樣。不過耶穌話：軒仔啊，你記得，如果你跟隨我，你要孭十字架嘅喎。阿軒仔話：冇問題啊，冇問題啊。於是乎耶穌即刻俾咗個十字架軒仔。阿軒仔見嗰個十字架咁大過佢，仲高過佢嘅時候，佢有啲猶豫。不過因為佢覺得冇問題，於是乎佢就孭住呢個十字架。於是佢就跟隨耶穌由山腳開始行到山腰嘅時候，佢發覺耶穌拋甩咗佢。喺度諗我點樣追到耶穌啊？於是乎佢就將個十字架開始鋸啦，開始鋸下鋸下，已經鋸到差唔多輕咗好多啦。佢就即一滴起個十字架就行啦。喂，耶穌唔好走得咁快啊！咁樣，你快啲啊！你快啲啊！我等你啊！咁樣，佢行下，但係行到咁上下咧，又開始發覺好重啦。於是乎今次把心一橫，鋸到得返咁細個，擺落個袋度 ，very good。於是乎跑啊，終於跑到見到耶穌啦！一望到耶穌喺對面，就嗌啦：耶穌！佢話：軒仔，你終於嚟到啦！咁樣，係啊，喂，你過嚟啊！你仲唔過嚟咁樣？佢話：咁搞錯啊！中間隔住咗個山崖咁樣，你諗辦法俾條梯我先過到嚟㗎。佢話：唔係啊，你唔係孭住咗個十字架嘅咩？你將條十字架一打橫一放，你就可以行到過嚟㗎啦。當其時軒仔點啊？佢話：我已經將個十字架鋸到咁細啦。跟住耶穌點樣答佢啊？佢話：咁唔好意思啊，你要落去山再攞個十字架再上過嚟。呢個故事我諗好多人都聽過，不過即係為我哋嘅信仰又好有意思，係咪？我哋時時都話跟隨耶穌，不過我哋時都將呢個十字架
覺得好重嘅時候，我哋就將佢鋸細佢，鋸到好似自己覺得應付得到，其實去到最終，我哋原來係過唔到天主想我哋去嘅地方。弟兄姊妹，如果呢一條苦路，耶穌都係抱住咁嘅心態嘅時候，我諗唔會有今日我哋坐喺度。我哋今日坐喺度係咩意思啊？我哋今日坐喺度係承受佢為我哋預備嘅喜樂同埋福樂，因為佢，我哋可以坐喺度好舒服。同樣，仲有好多人未認識天主嘅，我哋要做乜嘢咧？我哋要做就係做耶穌所做過嘅嘢。如果有人未信耶穌嘅時候，我哋願唔願意都為未信耶穌嘅人犧牲呢？犧牲乜嘢啊？係咪重新再被釘十字架？唔係啊！你願唔願意為佢犧牲時間？你願唔願意陪伴住佢啊？當佢有困難嘅時候，你願唔願意安慰佢？呢啲全部都係耶穌對我哋做過嘅。四旬期好快結束啦，眨下眼就到聖週啦。而家耶穌準備要進入耶路撒冷城。喺進入耶路撒冷之前，其實我哋都預備咗啲嘢。我哋預備咗啲乜嘢？我哋預備咗啲乜嘢？係咪喺門口出邊已經佈滿晒嘅聖枝啊？係咪呢啲啊？唔係啊！我哋係預備一顆小朋友嘅心，好似劉德光神父咁，時時都有一份小朋友嘅心。佢今日可以好似耶穌咁同大家講完成了，真係可以完成了啦！我哋相信我哋將來都有一日都可以好似劉神父咁樣講完成了。你哋有冇信心啊？都係嗰個小朋友，真係值得我哋去反思下。我哋如果都好想好似耶穌咁講完成了嘅，我哋要變返一個小朋友，都讓我哋好好咁樣反省。我相信咧，劉神父咧已經喺天家度為我哋禱告，佢一路等住我哋同佢一齊去享樂，讓我哋好好準備自己嘅心神，進入聖週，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。